房間地板係換咗嘅，全屋做咗藝術漆，而且做咗訂製嘅櫃仔，而且嗰個洗手間佢做埋乾濕分離喎，而且佢個陽台做埋風窗喎。香港好靚喎，個屋主重新裝得，全屋包括天花啦，做咗藝術漆啦，廚房都係改咗嘅。咁呢個洗手間都係有驚喜，因為咧佢改咗個乾濕分離。嗱，個驚喜封埋個窗。單呢度封窗嘅話，萬幾蚊係要噶啦。藝術漆萬幾蚊，差唔多萬零蚊。咁封窗都係做咗萬零蚊嘅。成間屋咧，佢係完全按照自己住嘅去設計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實領人攤經紀人 Yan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碧桂園嘅2期嘅三林海北區分享一套真係好靚嘅單位喎。呢個單位個屋主咧係香港業主嚟嘅，69方嘅兩房，佢幾乎將成間屋嘅話咧重新去裝修過嘅。點解咁講咧？首先佢地板係換咗嘅，房間地板係換咗嘅，全屋做咗藝術漆，而且做咗訂製嘅櫃仔，廚房做咗通鋪，將個陽台使用起嚟，而且嗰個洗手間佢做埋乾濕分離喎，幾乎嘅話咧，成間屋嘅話，你話抌咗10零萬去重新裝過都係 OK 噶，而且佢個陽台做埋風窗喎。香港業主就係唔同，佢對自己層樓要求都係幾高下嘅。咁而家賣咩價錢你知唔知啊？218000啊，比市場價仲有低啊！因為之前我影過三林海呢邊嘅69方正常嘅放盤價係廿零萬嘅，係原發展商嘅交收標準啦，冇去搞過。咁個屋主呢間單位個屋主嘅話，佢重新去搞過之後，佢放盤價先是218000，仲低於市場價。同樣嘅產品係做唔到嘅。所以如果對呢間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等住跟住我哋鏡頭上去睇下先。咁而家咧，我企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今日要分享呢個單位嘅樓下啦，就呢一座位置啊。成個北區嘅花園咧，雖然佢冇南區咁大。但係咧，佢成個花園嘅綠化咧係做得好好嘅。呢度直行出去嘅話，就係我哋嘅大門口啦。出翻去就係我哋嘅社區飯堂同埋我哋嘅社區嘅醫院嘅，就比較方便啲。包括嘅話，樓下嘅南北區嘅樓下都有比較成熟嘅商業街，平時食嘢啊、買餸啊，樓下都係有嘅。而且坐車、公交車嚟講嘅話，落樓就可以坐公交車啦。相比翻我哋嘅1期啊、同埋我哋嘅3期嚟講嘅話咧，呢個坐公共交通係方便好多嘅。門口可坐268、202到澳頭啦，到我哋嘅地鐵14號線嘅深圳嘅終點站，包括我哋坐嗰個車翻香港嘅，唔係講錯咗先，包括我哋坐車，如果係分深圳嘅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嘅話，都係門口一齊可以坐車，而且同埋我哋嘅實領銀灘嘅免費穿梭巴士嘅話，去到我哋嘅1期啊、3期啊、5期嘅沙灘都係比較方便啲嘅。揸車朋友嘅話，仲更加方便啦。出門口右轉，大概1公里咁上下就可以直接上高速翻深圳、翻香港啦。你話方唔方便呢個位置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唔敢講咁多，而家隨住我哋嘅鏡頭去睇下呢個單位究竟有幾靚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間屋內籠裏邊啊，哇，間屋真係好靚啊！個屋主重新裝得，全屋包括天花啦，做咗藝術漆啦，廚房都係改咗嘅。咁呢個積嘅話咧，好明顯啦。嗱，見到未啊？大門口到我哋嘅埲牆嘅話咁闊嘅話，就係69方嘅嗰個兩房啦。咁69同埋67嘅區別就啱先講咗，即係67嘅話，可能到呢個位置窄少少，個空間冇咁闊落。當然啦，價錢都係有區別嘅，67平啲，69貴啲嘅。OK， 咁我哋睇翻我哋呢間屋先，呢間單位嘅話咧，佢其實可以做南北通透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轉翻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咧，佢啱好係嗰個採光井嘅位置。咁後期自己住翻話，我哋喺我哋自己大門口呢邊嘅話，裝一個紗窗門嘅話咧，打開門就可以形成我哋南北對流啦，就好舒服。嗱，入翻嚟嘅話就係發展商嘅原交標嘅大門，不過個鎖咧業主係自己換咗嘅，換咗個高級嘅智能鎖，可以指模啦、密碼啦，都係比較方便啲嘅。轉翻後邊呢個位置，佢係訂做喎，你唔好以為佢細細地喎，佢都係訂做嗰個細細嘅呢個鞋櫃仔嘅位置嘅。咁門嘅後邊咧係成間屋嘅總掣啦。睇翻個細節，睇到咩啊？入門口嘅話，
即係裝咗盞好靚嘅燈啦。咁平時如果晚黑翻屋企嗰時一開燈嘅話就好光猛啦。轉翻我哋嘅餐廳位，餐客廳嘅話大概差唔多20個方嘅。咁餐廳個位置咧，屋主原先係擺咗個6人位嘅餐台，嗱可以見得到啦。雖然話個即細細地，但係呢個空間係唔細嘅。咁佢而家擺咗5張，如果我哋屋企人多聚餐嗰時咧，可以拉出嚟，可以坐到2個人㗎。嗱，見到呢個空間未啊？其實呢個空間完全係多咗出嚟，去做咩咧？因為個屋主咧，佢已經係全屋做咗個訂製嘅櫃仔㗎。咁後期咧，如果我哋買翻嚟之後咧，唔想話再去揼錢搞個嘅話咧，其實好簡單。我哋即係度好個尺寸嘅話，後期嘅話直接係網上幾百蚊、千零蚊可以買一個即係嗰個餐邊嘅櫃仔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如果係屋企人多嘅話，可以做鞋櫃啦。然之後上邊咧可以放個包包啊，嗰個手機 OK 嘅。咁入翻裏邊嘅話就可以做餐邊櫃啦。咁成間屋嘅話咧，儲物空間就多咗好多噶啦。OK， 其實呢度佢有一個其實呢個都係屬於話叫係餐邊櫃啦。但係咧，佢呢個款式嘅話，其實過咗時啦，好多觀眾朋友係唔中意嘅，中意就留低啦，放喺呢個位置咯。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可以搬走佢，到時幫你處理咗佢嘅。哇，你睇下音箱大電視啊！個屋主咧應該係好中意睇電影啦、唱 K 啦，睇下全部都有晒噶啦。嗱，成個廳嘅話咧就正常係3.1米咁上下嘅，2人位嘅梳化、大餐台。呢個餐台咧就同埋我哋嘅餐邊櫃係差唔多襯翻噶啦。大電視、冷氣機全部都係有晒嘅。咁基本上嘅話咧，我哋成間餐客廳嗰啲嘢嘅話，全部都係留低嘅，除咗呢部音箱同埋我哋嘅雪櫃係拎走嘅，其他都係拎包入住噶啦。嗱，呢個咧應該都係留低嘅啦。OK， 咁我哋先睇下窗簾，個窗簾好靚，你見到未啊？嗱，遮光可能有麻麻地啦，但係呢個襯翻成間屋嘅裝修嘅話咧係好搭配嘅。OK， 哇，其實真睇到幾靚下喎。後期咧，如果你覺得呢個色咧唔靚嘅話，喺網上自己買個餐布冚咗佢，咁成間屋嘅話就好靚，唔使抌㗎，好新淨。嗱，我哋睇翻我哋內籠先，佢係2個房、1個洗手間同埋1個廚房。過嚟啊！有驚喜啊！呢個屋主咧係香港業主嚟嘅，所以嘅話咧，佢喺廚房呢個位置做咗個灶台，見到未啊？咁咧下邊咧可以做儲物空間嘅。平時嘅話都係可以喺度飲翻杯嘅喎，仲有啲咩？酒杯喺上邊，佢做咗通鋪。OK， 我轉翻入嚟呢個位置，真係好乾淨啊！成間屋，香港業主咧真係好愛惜自己層樓嘅喎。上邊咧佢係改咗嘅，見到未啊？原發展商嘅膠標咧，佢係嗰個冇個鋁球板嘅，咁我哋做咗之後靚好多，同埋嘅話咧乾身好多嘅。一字排開嘅廚房，抽油煙嘅，好乾淨，基本上冇咩煮食嘅。下邊見到未啊？佢係唔係煮明火嘅，佢係電磁爐，雙電磁爐嚟嘅，好新啊，好少用。後邊咧就係我哋嘅雪櫃位啦。嗱，呢個雪櫃咧佢要拎走嘅，啱好我哋自己買個大雪櫃，買個雙開門嘅，仲靚好多。呢個空間冇嘥咗。上邊咧個儲物空間，嗱，原發展商嘅嗰個櫃仔嘅顏色啦，佢係有少少改變嘅喎。呢個位置，如果成日睇片或者係即係有了解呢邊就知道啊，觀眾朋友，呢個位置佢原先係發展商即係預留啦，放嗰個消毒碗櫃啊或者洗碗機嘅，佢係做咗3個抽屜。成間廚房個儲物空間就大好多啦，單聲盤，仲有呢個位置，我哋成日即係影嗰個67、69啦，我哋都會睇到呢個生活陽台嘅，咁我成日話剝咗佢，嗱而家就可以參考翻啦，剝咗佢通鋪啊，將呢個3個方嘅生活陽台利用起嚟，做咗一排轉角嘅櫃仔，嗱我哋嘅洗衣機喺呢個空間。上邊咧佢係做咗排櫃仔，咁就可以放啲置物嘅嘢啦。嗱，嗰個熱水爐喺呢個位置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洗手台，即係可以話呢個空間作為我哋嘅私人嘅洗衣房嘅，封咗窗嘅，抌咗唔少錢嘅喎。同埋啱先我發現咗咧，個業主啊，連嗰個天然氣仲未開通嘅，成間用電㗎。OK， 我哋轉翻我哋住呢邊咩先？嗱，細房間都係做咗個到頂嘅定制嘅櫃仔。成間屋包括嘅話，個儲物空間係用到極致嘅。間房唔大咯，大概8個方，但係佢做咗個定制嘅櫃仔。呢邊佢擺咗個1.4米嘅床。正常嚟講嘅話咧，如果我哋想話放大少少個床係冇問題嘅，放個米半嘅話，靠翻呢個位置可放個1.5米嘅床，同埋呢度佢將個空間利用起嚟。嗱，
利用起嚟做一個書台嘅位置，咁放一個即係細細地嗰個椅嘅話咧就可以啦。出邊嘅話咧採光係 OK 嘅，嗱打開嘅話採光係冇問題㗎。正上方咧就係我哋嘅冷氣機，格力嘅品牌子，同埋我哋數一數間房嘅天花。同埋我哋嘅牆身都係藝術質，似呢個69方全屋做咗，因為好多業主有時為咗慳成本嘅話，佢天花係唔做嘅，佢做埋嘅話至少差唔多去到萬零蚊咁上下噶啦。嗱，轉翻睇翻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都係有驚喜，因為咧佢改咗個乾濕分離。嗱，觀眾朋友其實可以參考啦，見到未啊？唔細個喎，佢呢個洗手間嘅話，佢改咗之後啊，半弧形嘅話，嗱肥少少都係 OK 嘅，都可以用到。咁佢將個坐廁咧轉翻呢個位置，佢唔對翻我哋嘅嗰個企缸位，都唔對翻我哋嘅嗰個洗手台啦。嗱，對方呢個位置嘅話，個成個空間嘅手腳會方便好多，設計咧都係比較用心啲嘅。洗手台都係換咗嘅，儲物嘅空間啦，全部都有晒，同樣。個頂咧都係改咗嘅，就做嗰個鋁扣板啦。所以話呢間屋嘅話，佢真係抌咗唔少錢去改過嘅。同樣主人房嘅話，都係定咗個衣櫃啦，同我哋嘅細房間係一樣嘅。嗱，到頂嘅櫃仔大概係1.8米咁上下。咁咧呢度床嘅話咧，同我哋細房間其實兩間房佢裏邊嘅配置咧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床大細嚟講嘅啫。嗱，冷氣機啦，全屋嘅藝術出包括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度佢都油咗嗰個藝術漆嘅。嗱，呢間房就好通透啦。係喎，嗱，見到未啊？地板換咗嘅喎，佢全屋嘅地板全部換晒。佢唔單止話我哋嘅個房，佢原先咧係木地板，佢換咗瓷磚就更加襟用啦。包括呢個位置，佢都抌咗做到個包邊嘅，見到未啊？真係細節方面做得好細。落地嘅大飄窗，而且佢係雙層隔音玻璃㗎，其實啦，近翻嗰個位置，聽唔到，唔會聽到好大嘅聲音啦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位置，可唔可以睇到？呢個係我哋嘅社區飯堂嗰個位置，但我睇唔到，左右手邊呢個位置。哦，社區飯堂呢個位置，我哋即係排過去呢個位置。之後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南區。哦，仲有部電視喎，仲有冇兩部電視？廳就大電視，房咧就細電視，啱好襯翻。OK。我哋就轉翻出嚟啦，成間屋嘅內裏我哋睇完咗噶啦。嗱，就睇翻個陽台，就仲有一個驚喜，封埋個窗。單單呢度封窗嘅話，萬幾蚊係要噶啦。藝術漆萬幾蚊，差唔多萬零蚊。咁封窗都係做咗萬零蚊嘅。成間屋咧，佢係完全按照自己住嘅去設計嘅。同發展商原先交標嘅話，完全係唔同嘅。所以話咧，佢呢個價錢嚟講嘅話，69方218000，絕對係超抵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，佢封咗窗之後，睇翻我哋點去利用啦。因為佢就將嗰個生活陽台佢做咗通鋪，做咗個洗衣房。咁呢個位置我哋完全係可以做我哋景觀陽台。如果係話中意飲下咖啡啊，平時嘅話你休息嘅話，呢度其實可以放個搖搖椅嘅喎，喺度搖下搖下幾舒服。或者擺張台兩張椅嘅話，坐喺度嘅話，平時嘅話睇下出邊嘅景色都係 OK 嘅。嗱，而家呢個時候嘅話咧，就2點零鐘啦，而家開始慢慢天晴啦。前方嚟講嘅話咧，其實佢樓間佢係比較闊啲，因為前方係馬路邊上，所以嘅話咧，遠處係山景嘅話，咁佢嘅採光嚟講，雖然話低層啦，但係冇我哋想象中咁暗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成間屋嘅話咧就睇完咗噶內陸，嗱就總結翻呢套單位嘅話，點解話佢218069方唔係市場價咩？嗱，如果喺市場價其實就係67方咁上下，19萬20萬嘅69方正常嘅市場價，即係原發展商嘅交收標準啦，普普通通嘅嗰啲家私家電咧，就係呢個價錢，差唔多21萬到22萬價錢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首先我哋總結翻佢嘅優點，第一，全屋從天花牆身係全屋做咗藝術漆。第二個嘅話，廚房改咗。第三個，洗手間改咗乾濕分離，同埋我哋陽台做埋封窗。單係業主喺呢4個方面嚟講嘅話，包括佢嘅嗰個房間個地板都係換咗嘅。咁單同呢5個方面嚟講嘅話咧，個屋主嘅話咧，佢買翻嚟之後嘅，佢可以話係抌咗10零萬重新將間屋改過嚟嘅。所以佢而家放盤嘅價錢係幾多錢啊？
市場價218000，可以話係嗰啲好普通嘅市場價。我哋呢個價錢如果係同樣嘅品質嘅話，你去到25萬、26萬係好正常個價錢㗎喎。而且嘅話咧，你呢個價錢嘅話，唔一定揾到咁靚嘅單位。講翻缺點啦，唯一嘅問題就係樓層低少少，3樓。但係啱先有講咗啦，呢邊嘅話佢樓層低少少，但係佢唔會話俾前面啲樓啊好近擋住晒個採光，就所以話呢個問題嘅話，睇翻你自己需求啦。而且佢唔係2樓，所以我哋都唔使擔心話樓層太低啊，會反水啊、堵塞啊呢啲問題嘅。OK， 好啦，成間屋我哋睇完咗噶啦，個朝向啱先冇睇，我哋睇下先。東向，朝向係東嘅，嚟我哋轉翻呢個位置嚟睇。啱先唔記得咗，因為咧好多啲細單位啊，好多啲細單位咧，人哋都話，唉，其實個平有平嘅道理啦。價錢平嘅話，梗係朝向唔靚啊，朝向唔靚啊，間屋嘅狀態好差啊，冇，呢間屋完全都冇。所以話，如果呢個單位你睇完咗之後，你有興趣，上方有我哋聯繫方式，可以嗱聲聯繫我過嚟呢邊睇。呢個單位啱出嚟冇幾耐㗎。如果係話睇，我相信好快呢個單位都會去化嘅，就賣咗。因為你其他鋪天，我之前影過一套單位係195000嘅，同樣嘅積就好原先嘅發展商交標嘅。都195000，咁而家呢個單位嘅多咗5個亮點嘅話咧，所以話呢個價錢嘅話，梗係好靚嘅。只要你成日關注呢邊嘅話，就清楚㗎啦。OK 啦，咁成個單位我哋就介紹完畢啦。好，咁今期就分享到呢度，感謝你嘅收睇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寧願一生都不說話，都不想講假說話欺騙你。留意到你我這段情，你會發覺間隔着一點點距離。無言地愛，我偏不敢說一句想跟你一起。如真如假，如何分身飾演自己，會將心中的